平時咧都冇咁鹹濕嘅，係咯，平時咧都係一般般嘅啫。要唔要連上嚟？快啲覆啊，小賢姐姐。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快速過噶咯，因為呢個話題比較敏感吓。係咁樣嘅，小賢姐呢個姐姐小賢姐姐想同你講咧，問你一個問題吓，其實你個心態係點樣嘅？你只係希望有一個咁樣嘅男人，即係正常嘅男人嚟同你一齊過生活，定係咧你個心裏邊依稀係渴望咧係咁樣嘅咧？講真係都會有渴望咯。咁同埋而家，尤其係佢嗰啲朋友嚟即係撩我嘅時候，講真我覺得我有會控制唔住咯。如果再係咁落去，咁如果控制唔住嘅，你就考慮清楚咧，你嘅根本係乜嘢先？如果你係你自己都係一個咁樣嘅人嚟嘅話咧，即係你向往呢樣嘢嘅話咧，你就唔使講阿崩同埋阿賴啦，因為你遲早都會出軌，遲早都會頂唔順嘅。咁而你老公到底係一個點樣嘅人咧？佢嘅底線喺邊度咧？佢願意去步乜嘢路乜嘢嚟？即係話咧，其實佢個心態係咁樣嘅，你就直接同佢講喎。如果係咁，我有同佢傾過㗎。咁但係其實佢每次都同我講話，其實佢係愛我㗎，只不過係佢嘅方式係咁樣咯。咁你話其他方面佢又對我好好喎。佢嘅方式係咁樣啊，但係咧，你都知道我哋呢個國情啊，同埋咧，你喺我哋呢個角度咧，好少發生呢啲咁樣嘅事情嘅，特別係咁樣嘅圈子。如果你出現呢啲咁樣嘅狀況，呢個哥哥撩你，嗰個哥哥撩你，咁十傳八，八傳十，係咪？十傳八，八傳十，拍下咧，咁個個人都知道你係一個點樣嘅人嚟嘅喎。包括咧你嘅眉咧入邊嘅嗰啲信乜嘢色啦嚇。咁其實係咯，你覺得佢哋會唔會保密咧？應該唔會嘅呢啲人，因為佢哋有個圈子嘅，咁佢就會覺得呢個女仔咧，佢係可以嘅，OK 嘅，可以溪嘅，可以撩嘅，係咪啊？其實我好想連下呢個陽光正好嘅，因為陽光正好嘅男朋友咧，都係好似你老公一樣嘅，應該冇人有經驗，點會咧？人哋啱先都有打過出嚟啦。要唔要連下上嚟啊？有個叫阿強嘅，同埋陽光正好嘅，你可唔可以匿名連咪啊？呢個叫索狼嘅，我就講啦。我一講咧，好多人咧就連上嚟啊！有啲人話冇聽過係咪？你接咪啊？呢個叫索狼嘅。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好快過嘅呢個話題嚇。阿索狼，你到底係咪連啊？你唔連嘅就算數啦嚇。今日嘅故事嚇，你哋覺得你哋會唔會接受啊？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會唔會接受啊？點解你唔連上嚟咧？曾經的少年，要唔要接受啊？你哋會唔會接受啊？如果係你話俾我知。你睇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好多人咧都好難去接受呢個咁樣嘅行為，即係講啫，但係真實會唔會咧？真實係咪真係好想嘅咧？其實你講下你自己啊，即係你當時你真實係咪好想嘅咧？即係當佢調教到你咁樣嘅狀況之後，其實小圓姐姐，我想講話，我本身對於呢種狀態，其實我一開始都係唔接受嘅。咁但係我係而家最大嘅困擾就係話，我本身係一個正常嘅一個女人仔啦，咁我都有自己想要嘅需要啊嘛。咁我先生而家基本上係咁，即係話查實你本來係一個好正常嘅人嚟嘅，但係因為參與到呢啲咁樣嘅行為中，導致你自己心理扭曲。可以有少少咁樣理解之，但係我係更加多嘅係覺得我而家係因為我先生滿足唔到我咁我就明啦。咁你就要衡量咯。咁你老公咧，你先生咧，永遠都係咁樣噶咯。佢改變唔到噶咯。要麼咧，你就去睇下即係捉佢去睇下獸醫。你睇下佢能唔能夠扭轉佢呢種狀態，因為你唔能夠接受嘅，你就要捉佢去睇獸醫。你哋兩個都要去睇下隻獸醫。問題係佢而家覺得佢好正常，即係佢覺得冇問題咯。佢覺得問題佢係覺得冇問題嘅。如果你唔接受嘅，你就要捉佢睇獸醫。如果唔係嘅話，你就要衡量下。多謝用戶44嘅你啊！人都有七情六欲㗎，係咪先？啱唔啱？我練㗎，練埋呢隻嘢，睇下呢隻嘢係邊個嚟啊嚇？喂？係你好啊，姐姐點樣啊？喂，係我聽到，你聽到啊？係點樣啊，姐姐？聽到我講嘢啊？聽到。我意思係咁樣嘅，我個女16歲嫁咗，即係未登記結婚生咗個仔啊，佢走咗啦，而家佢要揾個第二個男人偷咗老戶口簿去登記咗。點會咧？你16歲啫喎，你個女？係啊，而家20歲，跟咗嗰個男嘅幾年啦，而家佢又同佢就分手啦，佢又掉咗個細蚊仔，佢又走咗咯。個細佬哥俾咗邊個？俾嗰個男嘅係咪啊？個細蚊仔留喺男嗰度啊。嗰20歲又跟佬走咗。係啊，
你不如等等我先啦，我連埋上一個，你等我幾分鐘好唔好？好好嗱，我閉你咪先吓。好，喂，匿名連咪嗰個係咪佢啊？係啊，啱先。啱先都講咗啦，如果係你唔能夠接受嘅，你就要同佢傾啦。你到底適唔適合到底？知，但係我同佢傾過，佢覺得佢自己係唔係好想改咯，而且小圓姐姐我係而家基本上係靠先生養噶，咁跟住你就首先要做嘅係點樣呢？首先要做嘅係我要走出去做嘢，我要經濟獨立。你而家依賴佢係因為咧，你願意甘願成為佢嘅咁樣嘅行為嘅犧牲者，係因為你而家冇嘢做啊！你首先要做嘅係有嘢做，將自己強大起嚟，先至有談判嘅條件啩，拉人哋。第一時間你要有嘢做，有嘢做嘅時候咧，你見識就會廣啲，係咪？見識廣之後，我係咪可以同你去談判啊？因為我哋都係平等嘅，我唔使攞你啲錢，我唔使伸住隻手。咁然之後，你話我唔能夠接受呢個咁樣嘅行為嘅，你就可以 say no。咁 say no 之後，佢依然咧餵唔飽你嘅，咁咧你就同佢沙咗啦嗱都得啦。咁如果佢話我願意改嘅，我願意俾幾次機會嘅，我願意餵飽你嘅，俾啲飼料你嘅，咁樣咧你哋就可以繼續，因為你哋都應該有小朋友吧？有小朋友，所以就係因為咁，所以就唔想投家散咯，都係。咁唔想投家散，我相信佢都唔會想投家散嘅。佢都知道你34歲咧係一個大姐仔嚟嘅啫，係一個中年少女。佢知道你需要啲乜嘢嘅，你就直接攤開嚟同呢個契哥講嘢就得噶啦。之前有同佢傾過，跟住然後覺得有啲講唔過佢咯。不過就啱先小圓姐姐你講都啱嘅，因為可能係因為我覺得我依賴佢咯。你冇嘢做啊，第一時間。